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深圳金坑古鎮行啊，就你見到後邊咧都已經係金坑古鎮嗰個牌樓啦。咁有金坑古鎮有300幾年歷史噶啦。咁我哋今日睇下裏邊有咩古蹟啊，同埋特別嘅嘢話睇啦。今日就搭地鐵，搭10號線地鐵，就唔需要轉車嘅，一直去到金坑站。咁我哋就喺金坑站落車得啦。咁好快就到咗金坑站啦，我哋就要上去揾 B 出口金里路東側呢個出口站啦。B 出咗去咧，就大約行10分鐘路程咧，就已經到金坑古鎮噶啦。但係如果你唔想行咧晒咧，出邊有啲三輪車，就2蚊一位。咁嗱，見到呢個三輪車就係去金坑古鎮噶啦。咁2蚊就可以去到啦。咁我哋就唔搭車啦，我哋就行去啦。沿住呢度有個石刻梁老新村嗰度直行直去就啱噶啦。出咗地鐵站咧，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咧，就係去到金坑古鎮。咁啊，唔知要幾耐到啊？估計就話10分鐘到，咁我哋而家陣間到嗰陣時計下個時間啦，係幾多先？行到呢度就有個交通燈啦，咁我就要轉左手邊嗰一個馬路。過咗馬路咧，轉右手邊，轉咗右手邊咧，直望咧，你都會隱約都見到個城樓啦，個金坑古鎮嗰個門口。嗱，呢個就係金坑古鎮嗰個城樓嗰個門口啦，呢個入口啦。我哋大約而家行咗10分鐘到啦。好啦，我哋就沿住呢個城門個入口行入去啦。咁啊，穿過呢個城門入口咧，就見到左手邊咧就有啲商鋪喺度嘅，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巷子市集嘅。我哋咁啊行入去睇下先。左手邊又有間鋪頭叫竹語嘅，呢個咩賣竹嘅日用品啊、裝飾品嘅。啊，呢度有個燈罩添。百家姓找自己嘅名字啊！呢度啊，你揾到你自己嘅名？姓啊，名。係啊，姓。哇，英文啊有得找嘅。呢度都將啲村屋活化做食肆啊、商店嘅嘢，全部都。嚟到呢度，另外一條巷咧就掛滿晒啲許願嗰啲紅帶啊，上邊有啲燈籠啊，黃色嘅燈籠啊咁樣嘅裝飾，紅紅黃黃，整到條巷咧就好熱鬧、好繽紛咁樣。呢邊仲有啲彩花嘅燈籠，太陽射落嚟咧，襯咗樹影咧就真係好靚下喎。入咗一間商店睇下，就係賣緊啲中國線嘅，仲有啲紙線添。呢個立體獅子剪接都幾靚，不過價錢都唔平。嚟到呢間源牛啊，應該賣皮手袋嘅，仲有間小時候。
咁呢度又有一個巷啦，呢、個巷就掛滿晒彩遮啊！呢啲彩遮真係好靚。呢間就南洋椰子雞啊，食火鍋噶，啊走廊都係又係有彩遮掛喺天花上邊，幾靚啊又係，好特色。嚟到呢度咧，有啲小攤檔喺度啊，都係賣啲首飾啊，女士嘅首飾用品，啲線啊咁樣咯。咁再行過啲咧，就見到有個牌樓喎。呢個牌樓寫住金味巷啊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，又。我在客家煲仔飯等你啊！呢度係客家擂茶，咁一直行入去呢間右手邊就係甜品店嚟嘅。咁呢度係雙皮奶，順德雙皮奶。咁似乎呢條巷一路都係賣食品嘅喎，順薑撞奶啊！迷你關帝廟啊！剛才睇完啲食品攤檔咧，都有啲肚餓啦。咁你試下行出去睇下咩嘢食。咁呢度有間陳記三及第啊，應該食啲煙麵啊、湯飯啊，應該都好食嘅，入去試一試先。呢度啲餐牌一目了然啊，望到晒喺上邊，有啲煙麵啊、米粉啊、河粉啊、湯飯啊。咁我哋叫咗個煙麵啊，就三及第嚟嘅，即係啲豬雜湯到啦。咁我呢碗就我嘅就5及第，佢就話就係飯嚟嘅，咁啊湯飯。好，咁食完啦，食嗰啲嘢都 OK 嘅。咁出翻嚟咧，呢度有間維也納酒店啊。咁我哋沿條路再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呢個建築物幾靚，有古色古香，有個騎樓喺出邊嘅喎，係木製咁樣，係咪真係木嘅咧？呢座大廈，呢座樓。呢一笪有古典風采嘅建築物咧，就睇翻資料就喺明朝時代留到而家嘅。呢幾座建築物咧，就係古鎮入面嘅好大賣點啊！咁啊，驟眼咧以為倒流時光去翻昔日嗰個繁華小鎮裏邊咁樣，好似。
我哋行呢度一入到嚟，轉右手邊咧就見到條樓梯，呢條樓梯就係家風家訓館嘅入口啦。除咗上去上邊嘅錢館之外咧，仲係可以上到客家村屋嘅陽台啊！咁就喺陽台嗰度俯望下邊嘅客家圍村嘅屋頂，排列咁樣興建。入到嚟呢個家風家訓館咧，嗰個木製雕像咧就係孔子。展區呢度咧就係展示客家人嘅發展家族嗰個傳承啊。咁仲有啲體驗到活字印刷嗰個魅力啦，嗰個展區就有。咁仲有啲活字印刷咗個字粒喺度展示俾大家睇嘅。咁仲有中華精神展示區啦，呢個就係又行咗啲窄巷裏邊啊！啲窄巷裏邊有啲錯綜複雜，但唔緊要，行兩行就會出翻大路裏邊行翻出去噶啦。咁仲裝飾得好靚添，啲窄巷吸引啲人嚟遊覽。呢度就係金坑炮樓廣場啦。咁前面嗰座咧就係金坑炮樓啦。咁呢座金坑炮樓就喺民國8年1919年起好啦，已經。咁係象徵係客家人抵禦外族嘅堅毅精神。咁呢度有個牌匾寫住金坑炮樓院啊。呢度行入去咧，仲見到一個新龍門客棧嘅招牌。咁以前係有嘅，但係而家已經係冇咗啦。咁你仲睇翻以前嗰個建築群啦，都係有冇感覺到好似武俠片嘅龍門客棧嗰種味道啊？嚟到呢度咧就係金坑展覽館，咁呢度咧就係展覽啲客家人發展嘅歷史啊！如果有興趣咧，大家可以入去行下，都係免費嘅。呢隻唔知咩神獸咧？呢啲叫咩啊？吊喺度嗰啲福袋啊，係咪啲福袋嚟嘅？呢棵樹又係許願樹。條溪流乾晒，全部都
如果有水路都幾靚㗎喎，呢度。呢度又見到一辣嘅客家牌樓啊！咁一路行入去，仲見到一班學生嚟遊覽觀光。呢個建築物咧就係蘭香樓藝術酒店。咁呢個藝術酒店咧，三角形玻璃咁樣起成咧，好似啲西式教堂，同呢度啲建築物咧有啲格格不入咁樣，一中一西。呢間就叫做鵝之道啊！呢一座建築物都係食鵝嘅，比較出名啲嘅。汕頭滷水獅頭鵝例牌68蚊，就唔係算太貴啦，幾好。影一影裏邊嘅情況俾大家睇下。呢度有間中餐廳喎，食窯雞喎。呢度呢間就 V 谷樂園喎，應該係啦。咁有啲遊戲機玩。呢邊就左手邊嗰個咧就係夾公仔，俾小朋友、青年人可以玩啦。呢一座建築物就叫狀元府啊，但係冇開啊，入唔到去參觀。咁啊行過嚟呢邊咧就係小良母農場啦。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先。小良母農場啦，呢個係油菜花喎，呢啲好似係呢啲啊，菜心開花，菜心開花咪即係唔食得咯，已經老咯喎。呢啲莧菜啊！紫色嗰隻莧菜啦，呢度有個水池可以俾人哋小朋友餵魚啊，嗰度好多魚啊！我哋呢邊都有魚。呢個小良母農場就要俾錢嘅，咁呢度就係入口。咁價錢咧就呢度啦，單人就30蚊，有埋手工體驗飛嘅咧就50蚊。對面嗰個建築物就係貓的天空之城圖書館啊！喺網上就話打卡熱點，係啊，呢邊係第二上面都有個3層嘅塔。
就唔知咩塔嚟啦，我哋都。咁我哋都入去圖書館睇下有咩特別啊！裏面除咗圖書之外咧，仲有啲紀念品賣嘅，所以都好受年青人歡迎啊！行完貓的天空之城咧，呢個金坑古鎮都差唔多啦。咁仲有呢個金坑石碑可以打卡留念。咁如果未去過金坑古鎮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嚟一次，值得嚟行下嘅。咁啊，沿路出翻嚟呢個牌樓。再一直行咧，就翻去地鐵站，我哋就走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